Hello，我係 Shelly。今日係呢一個系列嘅第3集。喺上一集同大家分享過，我係靠住啲乜嘢思維去幫我自己儲錢。咁但係大家知道，如果要脫貧嘅話呢，淨係節流係唔夠嘅，仲要開源。咁所以今日我會同大家分享我呢30幾年嚟所有嘅收入來源，同埋一啲少少嘅投資心得。我會分3個階段去講。第一個階段係我一貧如洗嘅時候。第二個階段係我嘅事業開始上軌道嘅時候，第3個階段就係我辭職唔再做打工仔之後。喺我哋開始之前，呼籲大家讚好呢條影片，訂閱我嘅頻道，同埋打開鐘仔設定為接收全部通知，因為呢一啲互動喺 YouTube 嘅機制入邊，佢會將佢計分，然之後將呢一條片推薦俾更多人睇。可能你呢個小小嘅舉動，可以令到多啲人藉住我嘅故事，對生活重拾翻信心，甚至乎有機會幫到人脫貧都唔定。咁我哋開始啦。我17歲已經喺惠康做兼職嘅收銀員，時薪係20蚊。到我18歲開始，我就幫人補習，一直至到我出嚟做咗幾年嘢，入到大公司之後先至停。我係喺香港導師會幫我揾補習嘅，咁佢嘅形式呢，就係會抽2個禮拜嘅人工做佣金，咁呢2個禮拜之後收到嘅所有收入都會歸翻我嘅。除咗補習之外，如果你有其他技能嘅話，例如係音樂、美術，你都可以申請成為導師。除咗私人補習之外，我亦都有喺補習社嗰度做兼職導師，我就係喺 JobsDB 嗰度揾嘅。我打嘅關鍵字係 tutor， 揾嘅行業係 education， 咁你就會揾到好多補習社導師嘅招聘㗎啦。我亦都有喺會展嗰度做 assistant， 因為長年都會有展覽，所以呢一啲工呢係長做長有嘅。咁至於你係做邊種 assistant 呢，就係視乎翻你嘅技能啦。咁我就係多數做 information counter， 即係喺個 counter 嗰度話俾啲旅客知邊度係洗手間，邊度係小賣部。如果想去啲乜嘢 booth 嘅話呢，就去邊一個位置。咁呢種 assistant 最基本最唔需要技能嘅咧，就係舉牌人，即係話舉住個牌指示方向喺邊一度。咁其實計翻佢嘅人工咧，同埋頭先個 information counter 咧，其實係差唔多。我印象中好似一樣添啊。咁我就係透過 Adecco 幫我揾嘅。Adecco 嘅形式就係佢幫我揾份工之後，佢唔會收我任何嘅佣金啦，因為佢係收僱主嘅，唔係收僱員嘅。而且一次 interview 之後咧，之後嗰啲會展嘅assistant 嘅職位咧，就唔需要再 interview 噶啦。我亦都有喺 Appen 嗰度做廣東話嘅錄音工作，佢嘅形式就係佢會俾一段文字俾你，你照住段文字去讀，錄咗佢音，咁就 OK 噶啦。我第一份正職人工得8000蚊，雖然個銀碼係好少，但係每個月有呢一個固定嘅收入，咁所以咧我就開始投資股票。我當時買嘅咧，大部分都係藍籌股。多數都係買內銀股同埋房地產，後來慢慢發覺個市越嚟越難炒，就算係買一啲你以為穩陣嘅藍籌股，佢都會有機會被踢出藍籌，變得好唔穩陣。而且即使係藍籌股，佢嘅股價都係未必穩陣嘅，因為香港嘅市場比較細，好容易就俾莊家冇高冇低個股價。我自己最慘痛嘅血的教訓呢，就係喺利豐嗰度輸咗1個首期。咁如果大家係想用價值投資呢一個方向嘅話呢，即係話研究公司嘅報表同埋參考佢嘅市盈率嘅話呢，我覺得美國嘅市場會比較適合。如果香港嘅話呢，我覺得除咗睇個價值之外呢，喺買入嘅時候參考一啲技術面嘅分析呢，都係必要嘅。同大家分享少少我買正股嘅心得，先唔好質疑點解我用牛牛。其實我有好多本地嘅證券行嘅賬號嘅，咁但係牛牛咧，佢就係最少甩機同埋落盤最快嘅。咁如果一啲股價波動唔大嘅股票咧，我都係好樂意用翻本地嘅證券公司去買嘅。咁我買正股嘅時候咧，我會睇佢嘅期貨圖啦。咁有啲人會睇恒指圖，有啲人就會睇恒指期貨圖。咁我就多數睇期貨圖，因為期貨圖就反映咗股民對未來嘅預期。咁我會根據啲乜嘢去判斷入市嘅時機呢？我會睇 MA 線，我會睇50天線同埋200天線。呢度我 set 咗粉紅色係50天線，綠色係200天線。
咁第一個準則咧就係50天線要喺200天線之上。第二個準則咧就係兩條線起碼個趨勢係要向平啦，最好就係向上剔嘅，千祈唔好係墮咗落去，即係好似呢一啲位咧，佢就係向下彎墮咗落去，咁所以呢一啲一定唔係入市嘅時機。第三個準則就係個股價佢要喺2條天線之上。咁根據呢啲準則咧，我就會判斷呢一啲位咧就係入市嘅時機啦。咁因為粉紅色線佢係綠色線之上啦，而兩條線咧都係趨平或者係向上剔，而且個股價亦都係喺呢兩條線之上。咁如果喺呢個時候買入咗嘅話咧，咁之後一直都係一個升勢啦。咁但係如果你好固執嘅，呢一段時間你都冇放股嘅話咧，去到最後呢一啲位咧，你都一定會放嘅，因為佢已經違背咗呢個持股嘅準則啦。佢呢個股價咧已經跌穿咗50天線，喺呢一條粉紅色線之下啦。咁根據呢一啲準則嘅話，我大概會喺呢啲位入市。咁呢一啲位咧，全部都可以放股嘅。呢一度有一個回落啦，睇下佢會唔會震走咗我。如果佢震走咗我嘅話咧，我都仲係一個斜線上去嘅，都仲係一個升幅。咁如果我冇俾佢震走嘅話咧，呢度就賺得更多啦。咁如果我一直都好似之前所講啦，係好固執嘅，要等到要一個唔再持股嘅信號，我先至放股嘅話咧，假設我喺呢啲放股啦，咁我仍然咧都會有一個8.24% 嘅升幅喺度。咁再睇前一個買入嘅時機啦，就係要尋找呢個粉紅色線穿過綠色線嘅一刻，喺呢度。呢度佢雖然穿過啦，但係佢呢一個股價係喺2條線之下，所以唔係一個入市嘅時機。咁其實呢度雖然佢穿過，但係佢冇任何入市時機，因為佢嗰個股價佢係好貼近住呢條50天線，而且咧佢都係有一個向下嘅趨勢，咁所以唔會喺呢一個時候買股咯。咁的確，如果呢一個時候買股嘅話咧，就會係咁樣啦。咁再睇下之前仲有啲乜嘢買股嘅時機啦。呢度啦，呢度有一個粉紅色線穿上綠色線，而且股價亦都係喺2條線之上嘅。咁所以根據呢個準則，我哋係可以評定呢一個係買股嘅時機。咁呢度你可以放股啦，呢度你又可以放股啦，呢度你都可以放股。咁但係如果你一直都冇放呢，要等到呢支大陰燭出現，個股價再低過條50天線，你先至去放股嘅話呢，你就會蝕錢噶啦。咁所以買入時機好重要啦，但係放出嘅時機都係好重要嘅。呢個遲下有機會再講啦。咁假設出現大陰燭前一日放股嘅話呢，你可以有一個4.94% 嘅升幅喺度。然後我哋再睇下再前一個買入嘅時機啦，亦都係啦，粉紅色線穿上綠色線嘅一刻，呢度粉紅色線穿上綠色線啦，而呢條線一條係趨平，一條係向上剔，咁而股價咧都係喺2條線之上，咁所以我都會將呢個評定為買入股票嘅時機。咁就大概會喺呢啲位買入股票啦。咁呢啲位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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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全部都會得到一個唔錯嘅升幅。咁如果你再去守到去你焗住要放嘅時候啦，即係呢一度，當個股價跌穿過50天線咧，你冇得再唔放嘅時候咧，你都可以有一個7.21嘅升幅喺度嘅。
咁但係雖然知道個升幅係幾多啦，咁但係唔係所有人都會去買啲追蹤住指數嘅嘢噶嘛，即係大期細期 ETF、牛熊、窩輪呢一啲噶嘛。咁所以其實有冇啲方法係判斷到呢一個係升市嘅時候，而我係去買一啲個股呢？咁我咧就會首先啦係揀一啲股票出嚟。咁如果係炒港股嘅話，咁呢度揀港股啦。咁嗰個市值咧，我會揀 over 1000億啦。咁個股價我會揀 over 10蚊啦。咁如果你係好着重價值投資嘅，咁你可以喺呢度 set 埋你要嘅市盈率係點樣啦。咁同埋嗰個公司嘅狀況係點樣啦，佢嘅還款嘅能力啊，佢嘅營運嘅能力啊，咁呢啲都可以因應你嘅喜好去揀嘅。咁但係我自己最基本我就係揀個股價同埋嗰個市值。咁呢度我哋改佢個名做 test 啦。係啦。咁佢就會碌咗102隻符合呢一啲條件嘅股票出嚟㗎啦。咁呢啲200幾蚊、800幾蚊嗰啲我就未必會買啊，因為嫌貴。係啦，咁譬如呢隻啦，14.12嘅信義光能。咁我哋用翻頭先嗰個期貨圖嗰個最新嘅買入 period 去做參考啦。係啦，去翻期貨圖，咁最新頭先呢一段 period，咁佢係睇下先，大概啦係2020年嘅12月啦，去到3月頭，係啦，咁啊揾翻呢一段 period，咁頭先我哋揀呢個信義光能啊嘛，咁就撳入去啦。咁個股咧縮翻細少少先，係啦，咁就去翻啱先12月頭，即係呢段時間，去到呢段時間係啦，咁我就會判斷呢一隻頭先符合咗我嘅揀選股票嘅條件嘅股票啦，佢係唔係喺呢一段時間都配合到個大市，係適合我去買入嘅咧？咁就會睇下佢喺呢一段時間有冇一個位係突破之前嘅股價啦。咁佢之前一直嘅股價嘅最高點咧，喺呢一度啦。咁畫一條線去睇啦，係啦。咁跟住而家我哋要睇呢一段時期開始啊嘛，呢一段時期之後啊嘛。咁因為要配合翻個大市啊嘛，就係12月開始，咁所以你見到其實12月3、4、5、6、7去到呢個18號，其實都唔係一個入市嘅時機嚟嘅，即係對於我嚟講，因為佢並冇突破之前嘅股價，咁但係去到呢一個位咧，21號咧，佢就突破咗之前嘅股價，咁呢一個就係買入嘅時機啦。咁啊，呢個位買入啦。咁之後呢啲都係佢嘅升幅啦，呢啲都係啦。咁呢一度咧，如果呢一個時候你再唔放嘅話咧，咁就會變相係蝕咗啦。咁但係如果守得住嘅話咧，之後都仲有一個機會咧，係俾你去賺錢嘅。咁但係嗰個升幅咧，就已經冇之前喺呢一個最高點嘅咁多噶啦。咁如果呢個時候你先至去放嘅話咧，你呢一隻股票，你就有30.95% 嘅升幅咯。咁但係你都未必會喺呢啲時候放嘅，其實。咁如果你喺呢一個突破位買咗啦，你呢啲時候你唔走，但係佢呢啲跌落嚟嘅時候震走咗你，假設喺呢度放啦，咁你就少啲咯。
係啦，少啲啦，你有13點幾% 嘅升幅咯。咁再睇多一隻，呢隻係啦，呢個860太貴啦。下一隻阿里健康23.8係啦，可以考慮。咁啊，撳入去啦。咁揀翻頭先嗰個 period 啦，即係12月呢度，12月係呢度左右嘅時期開始啦，去到3月幾，去到呢段時間，大概係呢一個位啦。咁就睇翻佢之前嘅最高點係幾多啦，即係12月之前嘅最高點啦。咁就係呢度啦，呢個水平線畫條線係啦。咁去到12月頭開始啦，即係頭先大市係適合入貨嘅時候啦。咁呢度一直佢都係冇突破呢條線嘅。咁啊，去到9號係啦，9號咧佢就終於突破咗呢條線啦。咁所以呢一日咧就會係買貨嘅時機啦。咁喺呢一度入咗啦，咁呢啲咧就係你賺錢嘅機會啦。咁但係如果你冇走到嘅話咧，呢啲時候咧你就係會有機會要損失翻啦。咁但係如果一直都冇去放股，一直持有嘅話咧，咁頭先大市佢嗰個持股嘅優勢咧係直至到3月頭噶嘛。咁如果你呢隻股一直持有去到配合大市去到3月頭嘅話咧，你都會有一個16.9% 嘅升幅喺度嘅。咁如果你再學埋睇 K 棒啦，同埋睇佢嘅成交量 volume 嘅話咧，就會更加多指標去幫你做參考，做到一個買入嘅決定咯。譬如呢一隻，我哋可以睇下佢呢個 volume， 佢突破前高位嘅係呢一日啊嘛，12月9號。咁你睇下當日其實佢嗰個 volume 咧都好大㗎。咁所以呢一個都係好好嘅 support 嘅位去支持你去做呢個買入嘅決定咯。喺職場打滾咗幾年之後咧，就終於入到大公司，因為個人工高咗，同埋自己喺職場嘅信心大咗，我就開始去試建立一啲屬於自己嘅嘢。我去學整護膚品，然後建立咗自己嘅一個手作護膚品嘅品牌啦。咁就透過網上嘅商店，同埋有時會去擺攤檔，就賺收入。另外，我都喺 Carousell 嗰度開咗一個網店啦。咁因為 Carousell 佢係唔需要平台費，唔需要佣金嘅。咁所以喺初始創業嘅階段係一個好好嘅平台啦。咁我就係透過喺網上面睇下外國有邊啲美顏儀器係個售價比香港平嘅，同埋可以直接寄去香港嘅地址嘅，咁我就轉售咯，咁就中間賺取咗嗰個差價。咁因為其實個售價比喺香港平啦，咁所以都會有客嘅。咁我其實亦都唔需要做太多嘢，因為只不過係有人落單之後咧，我就喺呢一個外國嘅網站嗰度落單，然後填呢一個客嘅地址，咁嗰邊咧就會直接將呢個美顏儀器咧就寄去俾呢一個客啦。咁所以其實當中咧，我係唔需要首先俾嚿錢出嚟，亦都唔需要任何嘅存貨。我亦都開始研究一啲高風險啲嘅投資啦。咁如果你哋本金大嘅話咧，你可以買大期啦；如果本金細嘅話咧，咁可以細期或者係一啲追蹤指數嘅 ETF。咁我自己覺得牛熊嘅風險其實就太大，我個人認為啫，因為都蝕過好多錢，因為莊家太中意將個價冇高冇低，殺牛殺熊。咁同埋因為平時收咗市之後都仲有夜期啦，咁同埋開市之前期貨又已經可以交易，咁所以其實好多時一開市你隻牛或者你隻熊都已經俾人殺咗，你想走都走唔切噶啦。咁又翻去呢一個圖啦，恒指期貨圖。咁如果係做一啲風險大啲嘅短線嘅投資咧，
我就會睇1分鐘圖，咁唔再睇 MA 㗎喇，我會轉去睇 VWAP 同埋睇 Volume。咁 VWAP 線就係開市嘅時候睇啦，咁所以呢一啲時段唔係開市嘅，呢啲夜期嗰啲我哋唔睇，我哋可以模擬返對上一個交易日啦，即係啱啱過咗嗰個星期五啦。睇返係啦，4月23號啦，咁睇返佢呢一啲時候啦，呢一啲就係期貨嘅交易時段啦。正式9點半開市之後咧，就可以 trade ETF 啦。咁 VWAP 點樣睇嘅咧？就係當股價去穿越呢一條線嘅時候咧，就會係你買入嘅時機啦。咁向上穿越就係你買升啦，向下穿過咧就係買跌。咁我哋可以一齊睇睇縮細先。又太細。咁朝頭早一開市同埋晏晝食完飯之後一開市咧，普遍嚟講都係會有啲大成交同埋有啲大嘅股價上落嘅，咁所以可以睇定少少先。咁一直但係就冇機會啦，咁就再睇落去啦，再睇落去。係啦，喺呢一度，呢度佢爭啲穿越，但係佢係未穿越啦。咁再睇啦，呢度啦，呢個位佢就真係穿越咗啦，而且佢配合咗一個大嘅成交啦，高過50天線啦，咁所以你可以評定呢一個係你買入嘅時機啦。咁因為佢係由上向下穿越嘅，咁所以呢一度你會買沽啦。咁睇後少少先，係啦。咁頭先咧係喺呢個位買沽噶嘛，咁呢一度就會係你嘅第一批收穫啦。咁做 day trade 嘅話就要快手啦，所以係啦，呢度係你嘅第一轉啦，你賺到28點啦，0.1%，咁啊睇你個本金幾大，同埋你做個槓桿有幾大啦。咁之後再等機會啦，直至到呢度啦，3點02分，係啦，佢有另一個穿越啦，就係由下穿上嘅。咁所以呢個時候你可以買 call 啦，即係升買升係啦。咁呢個係佢穿越嘅位啦。咁你睇佢下面嘅成交量咧，都係超過咗50天線嘅。咁所以係有一個成交去 support 啦。咁所以會判定呢一個係一個買入點啦。咁之後一直你都會有一個升幅喺度啦。假設你喺呢一個時候放嘅話，你就會有0.25% 嘅升幅啦。咁假設你冇放嘅，你去到呢啲位先至放啦，咁你就會咁樣啦。你喺度買入，譬如呢度跌少少，你都唔放，再彈翻上去，再跌呢度，你先至知驚啦，先至放嘅話咧，呢度咁你會有一個0.41% 嘅升幅喺度。咁再去啦，冇啦，之後收咗市啦。呢度4點幾已經收咗市噶啦。其實呢度之後你只能夠 trade 到期貨啦。如果你揸 ETF 嘅話，你收市前呢一啲位你都要放噶啦。咁再睇多一日啦，再前一日即係4月22號啦。係啦，咁呢一度4月22號啦，呢一啲時段你就可以 trade 到個期貨啦。喺9點半之後咧，就可以 trade 到嗰個追蹤指數嘅 ETF 啦。咁係啦，即係邊啲咧？其實 ETF 追蹤指數、槓桿及反向，係啦，即係呢一啲啦。咁好啦，翻去頭先先，彈咗去呢度，要翻去啱先4月22號。
呢個界面有一樣嘢唔好就係成日都彈嚟彈去。好啦，我哋頭先去到呢度係啦，開始之後啦，開始呢度之後有一個穿越啦。咁呢度穿落去啦，咁呢一個穿越嘅位，佢嗰個成交亦都係超過咗50天線嘅。咁所以呢度你可以判斷為一個買入嘅時機啦。買就係買佢跌啦，買沽啦。咁喺呢度買入呢一個就會係你今日第一個收穫啦。咁你可以得到0.49% 嘅盈利啦。咁然後再睇啦，呢度啦，呢度有第二個穿越啦，穿上去亦都有一個大成交去支持。咁所以你可以喺呢度買入啦。咁假設呢個位買入啦，唔會咁叻買到最低嘅。咁嗰個盈利就睇下你會喺邊個點嗰度走咗咯。係啦。咁啊，假設呢度啦，假設呢度有上有落，咁你把持唔住喺呢度走咗啦。咁你就會得到0.14% 嘅盈利咯。咁之後就再去啦。呢度有一個穿越啦，咁佢穿越落去呢度有個大嘅成交去支持嘅，咁所以你可以當呢一個係你個買入嘅時機啦。咁呢一個就會係你嘅盈利啦。但如果你呢度冇走嘅話呢，之後彈翻上去你就變相係蝕嘅啦。係啊，咁你一直都走唔到噶啦。咁所以係咯，都係嗰句咯，賣出嘅時機都好緊要。呢個有機會再講。係啦，咁一直都冇啦，呢度收咗市啦。係啦，呢度4點鐘收咗市，咁所以一直都冇機會亂，就係咁。冇再打工之後，我就建立咗自己嘅 YouTube 頻道啦。咁 YouTube 帶俾我嘅收入係首先係 YouTube 嘅廣告費啦，所以大家千祈唔好再 skip 廣告啦。同埋有時會有廣告商揾我拍片啦，即係俗稱嘅業配啦。咁同埋仲有一啲聯盟營銷嘅收入啦，即係話擺條 link 喺度，如果大家撳呢一條 link 去買一啲嘢嘅話，咁我亦都會有少少嘅回贈啦。另外仲有會員嘅課金啦，即係 YouTube 嘅會員啦、Patreon 嘅會員啦，同埋有時大家都會透過 Buy Me a Coffee 呢一個平台請我飲咖啡或者請我飲杯紅酒啦，咁所以都多謝大家支持。咁我自己亦都會接一啲 freelance 嘅翻譯嘅 job 去做啦，同埋亦都有幫網上邊一啲網站或者係報章去寫專欄啦。另外就仲有做主播啦。咁主播嘅形式就係要觀眾送禮物先至會有錢嘅，同埋仲要同平台拆賬嘅。咁由打工仔轉型咗去自僱人士之後呢，就冇咗一嚿每個月固定入嚟嘅收入噶咯。咁所以呢，喺投資嘅組合嗰度呢，都有所調整嘅，就偏向翻一啲低風險啲嘅投資。會擺多咗錢喺貨幣基金同埋債券基金啦，同埋真係會睇準時機先至會去買 ETF。咁無論喺階段1、2定係3，我都有定期去 review 一啲銀行做緊啲乜嘢嘅 promotion 啦。咁如果見到一啲定期存款嘅個存款期係6個月以內，而個利率係高嘅話呢，我都會去做呢一啲定期。另外亦都有用8萬蚊嘅儲蓄去攞咗2間銀行嘅出糧戶口嘅着數啦。咁呢一個之前都有拍片教過大家。咁嗰條片我見到有啲觀眾都擔心咁樣做啱唔啱㗎？咁但係其實呢一個方法係呢啲銀行嘅職員教我嘅。咁你哋自己衡量翻啦。另外，我每個月都會用我嘅信用卡去無本生利咁樣去儲積分啦，即係我會用一啲網上嘅錢包碌嗰張卡，將嗰啲錢過翻入自己個銀行嗰度。咁儲咗呢一啲積分之後，就可以用嚟換 coupon 或者換 miles。咁呢一啲錢包嘅平台有支付寶、微信、PayMe 同埋八達通。咁但係因為各種原因啦，我而家淨係 keep 翻用八達通啫。咁你哋都係咯，自己衡量翻邊啲平台係應該用邊啲就唔好用。
咁以上呢一啲就係我所有嘅收入來源啦。咁希望俾到啲啟發俾大家啦。咁其實我都明白貧窮係好痛苦嘅，但係都希望大家唔好埋怨自己嘅出身，自怨自艾。出身貧窮並唔係一件可恥嘅事，但係如果你唔去改變，10年之後、20年之後個情況都仲係一樣，咁就係可恥啦。我覺得我哋唔應該埋怨，應該感恩自己有賺錢嘅能力，努力咁樣去改寫命運。咁下一集我會講下我喺英國呢邊遇上咗詐騙集團，我係點樣一齊由零開始去面對我英國嘅生活。咁希望大家會幫我 like 呢條片啦，如果認為有用嘅話，幫我分享出去，訂閱我嘅頻道同埋打開鐘仔，咁下一集出嘅時候你就會即時收到通知㗎喇。咁我哋下一次再見，拜拜。